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蛋。今日咧就要去青州坊嗰邊拍攝最近好出名嘅 Xenia。我哋依家就出發去啦。我哋依家嚟到 Xenia 嘅夢幻花園啦。我見到 Melody 坐在呢度嘅，係一個好好嘅景嚟嘅。然後就呢度啦，都雖然未裝飾好嘅，仲喺度整緊啲小細節咁樣嘅情況啦，都唔緊要嘅，都唔影響我哋拍攝嘅。然後都幾靚下嘅，其實呢棵樹，然後你睇下，佢哋都好用心咁去製作每一刻每一個細節。呢朵花嘅背後仲有隻 Hello Kitty， 睇下住咯，佢嘅側邊有冇其他公仔先？誒，有啲驚喜喎，係 Gloomy 嘅。再轉下，又翻啱啱先嘅原點啦。呢隻公仔就係睇下有冇人話俾我知係咩公仔啦。呢度就係青州坊嘅一個暫時最著名嘅景點嚟嘅。好，跟住就嚟到 Hello Kitty 嘅買罐就係咁樣嘅。好，我睇下佢背後先，由佢嘅背後行到去佢嘅側邊，由佢側邊再去到佢嘅正前方，係咁樣睇出嚟嘅。佢正前方，係佢正前方，跟住再嚟到，跟住就嚟到 Melody 唔係 Melody， 係 Gloomy 嘅地頭啦，跟住就嚟到 Gloomy 嘅鏡頭啦，係夢幻花園嘅。就喺呢度，佢哋場內仲有啲攤位遊戲嘅，不過應該係禮拜六日先會開始嘅，咁就敬請留意一下啦。好啦，依家嚟到第二個悠漢公園嘅地方啦，就係 Xenia 嘅夢幻花園。我哋接下嚟繼續睇下啦。入到嚟咧，我哋就會見到玉桂狗嘅髮型啦，將佢舉高少少啊。有啲小朋友喺度玩緊啦，跟住就係揀黃歌嘅，呢度就係轉蛋啦，就隨機轉一粒啦。
都冇彈我嗰個樣嘅，都冇喎。中間先有。再轉一粒睇下，哇，出咗嚟喎！再睇下，破蛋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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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都冇，呢粒都冇。破蛋嘅時刻就喺呢度。有啲唔同嘅表情符號啦，呢度啊，呢度，呢度，又有咖啡杯啦。接下嚟我哋要行嘅地方就係今日就比較多人啲嘅，所以就喺咗呢度，呢度可以影相啦，坐喺度影相啦，哇！有個小朋友喺度啦，咁呢度啦，臭魚，臭魚啦，我係捉象棋啊嘛，呢個應該係同佢捉象棋嘅畫面。咁前面度有隻大黃哥喺度啦，係佢就主角，我哋做細嘢就喺下邊屈服啦。咁咧就呢度特別多人嘅，咁就佑漢公園呢度特別受歡迎嘅。咁我哋今日條 vlog 就拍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鍾意呢條片嘅人記得 like 同 share 出去啊！